喂喂，過嚟睇下呢件拍賣好似幾抵喎！倫教碧桂園，倫教碧桂園有兩個嘅，一個龍灣，一個魚虎。個龍灣咧靠近嗰個南苑橋嗰邊啊嚇。嗱，過嚟睇睇，5座3204，32樓好似係頂樓，33樓頂樓定32樓頂樓咧？呢隻湖人呢一個90幾方嘅，拍70萬，已拍變賣，即係已經係已拍過銷㗎啦。到依家去到變賣階段。嗱，過嚟睇下先。佢幾時開始拍呢？1月21號開始拍，間屋裏面嘅情況都可以嘅，應該之前住緊嘅，咁咪保養不過不失啦，係嘛？自己住嘅格式有裝修，我哋睇下數據，睇數據。嗱，呢間屋咧就建築面積97方，即係98方嗰隻湖人嚟㗎啦。但係呢間屋有個情況，上述不動產咧仲未辦不動產登記證嘅。嗰係咪要重新辦個證先可以過戶呢？咁咪到時候真係要了解下先知啦。到時候有興趣想買倫教嘅電梯3房呢間屋嘅朋友可以留意下啦。嗱，真係可以啊！呢個價錢裝修 OK。我哋亦都睇下佢應該買依交嘅。呢次咧就係清倉依交買手印嘅。睇下有冇興趣啊？有興趣自己上去睇睇啊！